好，我哋不如同我哋同同學打個招呼。各位係啦，各位同學咧，你見到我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應該已經喺西班牙喺一個地方叫做 Mallorca 飛緊去 Barcelona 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係其實係幾號啊？8月30號，8月30號拍嘅。咁我哋今日啱啱咧 visit 完第2個 cave。咁各位同學，你今日開學喎，你好。你哋準備好晒你哋翻學嘅嘢未啊？係。我哋咧都仲喺你哋咧就開學啦，我哋咧仲喺呢邊學習緊喎。咁但係我哋個學習咧就可能同你哋有少少唔同。我哋咧就係去一啲嘅 caves 啦，我哋咧亦都會喺KB 上高咧去學習嘅。咁可能咧下一年就會到你噶咯喎。咁啊，不如我哋揾下啲同學仔去講下佢哋呢幾日嘅最深刻嘅事情啊，好唔好啊？逐個嚟啊！好，邊個先？好，婉瑩先啦。咁我覺得呢個過程裏面最深刻嘅咧，第一就當然係嗰啲洞啦，嗰啲洞裡面嘅鐘乳石真係好靚，而且你係即係少少嘅鐘乳石都可以發掘到好多唔同嘅問題。第二咧就係我哋同嗰啲西班牙人玩啦，我哋就互相即係學習大家嘅語言啦，同埋文化嘅。好啦，第二個啊，第2位係邊位啊？我啊。咁咧，我覺得最深刻嘅咧就係教嗰啲西班牙人咧講我哋嗰啲廣東話啦，同教佢哋講 hello 嗰啲啦，同埋我哋好開心可以認識到佢哋，同埋咧可以第一次入到嗰啲 cave 入面咯。開唔開心啊？好開心。佢哋有冇教你講翻西班牙話啊？有。都有喎，係咪？同埋我哋自己咧又喺度游水啦，都好開心。好。Jacqueline 咧喺度。同埋即係講翻佢嗰個咧，就即係佢哋又喺度唱嗰啲西班牙歌，咁我哋又喺度唱啲香港流行曲。咁雖然咧大家都唔明其實對方係講啲乜嘢，但係好似好搞笑咁，即係兩個唱啲歌，咁兩個其實都好開心，同埋佢哋真係好熱情咯。同埋係咯，即係好似互相係即係唔同角度，但係都好 friend 咯。咁咧互相教一啲嘢，即係佢哋講又講多謝啊多謝咁樣，然之後我哋又講1、2、3咁樣嗰啲，咁就係咯好開心咯。都係一啲語言上高嘅交流，同埋少少嘅文化交流啦，係咪啊？好，跟住第4係啦。咁樣我最深刻嘅就係入去嗰2個岩洞入邊，特別喺海邊嗰度，因為海邊嗰度係真係十分之宏偉，同埋又高啦，而且又大，嗰啲石頭都好靚。咁樣我第2件我中意嘅事就係我可以識到一個朋友，雖然一開始大家唔知對方講緊啲咩，係咁嗶哩吧啦講得大輪，但係後來大家都熟咗啦。咁我想問下你咧，你入咗去2個洞啦，咁呢幾日咧又問咗好多問題啦，咁你有冇啲咩新嘅嘢學咗，或者有啲咩你覺得好特別、好出奇嘅咧？有學到啲caves 咧係究竟係點形成嘅，同埋鐘乳石嗰個形成個過程係點嘅。同埋我感到好新奇嘅就係咧，我哋喺啲 caves 入邊咧，竟然唔係揾到好多生物嘅喎。但係啲生物係點嘅咧？通常係比較細，而且係冇眼睛埋嘅，因為喺 caves 入邊唔得眼睛。即係有光嘅。係，咁有冇第2個同學又想講下？好，鑑章先啦。咁我喺呢5日裏邊咧，最深刻就係去參觀嗰2個洞啦。咁嗰2個洞咧，主要咧就係一啲鐘乳石嚟嘅。咁嗰個鐘乳石咧，咁有啲鐘乳石咧就係其實由嗰個地下度生出嚟嘅。咁有啲鐘乳石就係由嗰個洞嗰個頂嗰度咧就生出嚟，咁嗰啲就係兩邊生出嚟之後就結合一條柱咁樣。好似條柱咁。咁我學到嘅嘢就係喺嗰個大學嗰度咧，嗰個教授佢講一啲都係關於嗰啲洞點樣形成啊，嗰啲之類嘅嘢啦。我想問下，有冇人記得係上高生落嚟嗰啲鐘乳石同下低生上去嗰啲鐘乳石嗰啲名㗎？唔係好記得，唔緊要。咁我哋 XX 同 XX， 咁我哋要留意下咯喎。咁有冇分別㗎？上高生落嚟嗰啲同下低生上去嘅鐘乳石有咩分別㗎？有咩分別啊？上面生落去嗰啲中間有個窿，因為啲水咧要喺嗰度落嚟，下邊因為滴落去所以就冇窿嘅。係喎。
好，啦下一個同學啦。我就覺得我認為最深刻嘅嘢就係喺個溶洞入邊，其中一個地方係成個洞穴都係鐘乳石，係真係好宏偉咯。我係喺嗰度感覺到大自然嘅奇妙。我想問下你呢一個後邊嗰個洞個鐘乳石嗰啲鐘乳石咧係乜嘢形成㗎？同琴日嗰啲有冇唔同㗎？通常係呢個咧就係山地殼同埋山移動形成，而我哋琴日做嗰個咧就係海底嘅珊瑚礁同埋佢沖嗰啲沖水咧所以形成嘅。嗯，所以兩個係唔同。主要呢個有雨水啦，係咪啊？雨水嘅地殼移動。好。我最深刻咧就係都係參觀嗰啲鐘乳石洞啦，因為咧香港係冇啲鐘乳石嘅，同埋咧呢啲鐘乳石非常之宏偉啦。其實咧嗰個大細咧就好似我哋學校個禮堂咁大咁高嘅有啲鐘乳石就，同埋咧好開心就升到翻啲西班牙嘅同學啦。雖然我哋語言上冇一種共同嘅語言啦，但係咧我哋都可以玩埋一齊好開心咯。今晚去約你哋。想話一齊游水啊？唔係玩今日 Q 啦，係係 Q 啦。 OK。咁咧，我哋仲有一啲相影咗同埋一啲 video 嘅喎，咁大家一齊可以慢慢欣賞下啦。咁我哋一齊講拜拜咯。好嘛？拜拜。